11即將播映《娃娃小獅子》。You are a noisy little lion. Rah, rah. You are louder than them all. In the cubby buggy, hear me call. Humpty, Dumpty, Brookie. Rah, rah. Daddy, ooh, ooh. Rah, rah. Rah, rah. It's the jingly jangly jungle noise. Rah, rah. It's the jingly jangly jungle noise. Rah, rah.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哈哈笑蹦蹦跳森林。唔知娃娃去咗邊度呢？哦， 1、2、3、4、5，娃娃中意大驚喜。1、2、3、4、5，娃娃中意大驚喜。你真係令我好驚喜啊，娃娃！我仲準備咗個大驚喜俾我班朋友啊！睇下，我放咗個喇叭仔喺張凳度啊！如果有人坐落去嘅話，咁就會。好得意啊，娃娃！而家我只要等朋友仔經過呢度就得啦。仲等緊啊，娃娃！啊，係啊！我知啦，我一於去揾佢哋啦。玩得開心啲啦！娃娃，你令我哋又驚又喜啊1、2、3、4、5，娃娃中意大驚喜。今日我會俾所有人好多驚喜嘅。哦，我整緊啲好得意嘅聲啊！娃娃，你打思噎啊？打思噎，唔係打思噎，係打思噎啊！思噎，佢搞到我個肚彈下震下，彈下震下，彈下震下。唔知道打思噎可唔可以令你喺張彈床度跳得好高呢？得唔得㗎？哦，我唔知道喎，我哋試下。哎呀，啲師兄根本唔可以幫我喺張彈床度跳嚟跳去。或者佢可以幫你揈得好高好高呢？哎呀，我跳唔起，又揈唔到，又俾唔到驚喜我嘅朋友，我唔要再打思噎啦。哎呀，娃娃好可憐啊！點先可以整走佢啲思噎呢？托斯，你有冇書係講打思噎㗎？等我睇下先。有一本大問題小手冊。唔知呢度入邊有冇提到呢？喺呢度啦，思噎。有時一個驚喜就可以趕走晒啲思噎。
驚喜啊！係啊，如果我哋俾你一個驚喜，可能會趕走啲 CX 啊。你去靜靜地散下步先啦，我哋會靜雞雞出現，俾你一個驚喜。好啦，拜拜啦，娃娃，一陣俾驚喜你啊！我俾咗啦。你啲 CX 走咗未啊？可能啦。哎呀，對唔住啊，娃娃。唔緊要啦，多謝你嘗試幫我啊。或者托斯更加識得俾驚喜人啊！哦，娃娃，佢喺邊啊？你好啊，托斯，你係咪諗住俾驚喜我啊？我啱啱俾咗啦，係咪冇 CX 啦？哎呀！你好啊，烏烏，你啱啱俾驚喜我啊？係啊，有冇用啊？冇啊！我諗我點都整唔走啲 CX 啦。娃娃，聽落你好似打緊 CX 喎。係啊，我唔想再打 CX 啦。你需要一個驚喜嚟整走啲 CX 啊！試過啦，不過唔得啊。咁慘啊！驚喜嚟啦！娃娃，你仲有冇打 CX 啊？唉，多謝你哋嘗試幫我啊！哇！究竟咩嚟㗎？唔記得咗之前擺咗個喇叭仔喺張凳，想俾一個驚喜你哋啊！真係個好大嘅驚喜啊！娃娃，我諗你冇打 CX 啦喎。你講得啱啊，冇咗 CX 啦！1、2、3、4、5，娃娃有個大驚喜！1、2、3、4、5，娃娃有個大驚喜！做得好啊，娃娃。哦，係咪你啊，娃娃？係我啊！而家到我要驚喜啦！喺哈哈笑蹦蹦跳森林，你經常會揾到啲驚喜㗎。拜拜，下次見啦。
A noisy lion.